大家好啊！今年敏橋中學咧嘅畢業生考試成績非常之好，有四位同學咧係考入去大學，包括港大同埋科大演藝學院。咁所以咧，我哋今年咧係特別要加強同學咧嗰個讀書方面嘅動力。所以咧，我哋請咗一個諾貝爾獎經濟學嘅得主Professor Sir James Mullis 咧嚟同我哋咧分享佢嘅成功之路，喺佢嘅人生裏面遇到啲咩事情，做過啲咩決定咧，佢都會一一同我哋分享嘅。呢個係一個十分之難得嘅機會，我哋希望咧係透過呢個活動咧，係啟發同學努力佢嘅學業，向自己嘅理想進發。咁我身邊咧就好多謝阿吳迪同學咧幫我揸住阿 Sir James 嘅 poster 嘅。咁啊，想問下吳迪咧，你期唔期望今次阿 Sir James 嘅到臨啊？我今次是非常之期望Sir James Professor 的到臨的，因為他是諾貝爾獎的得主獲得諾貝爾獎一定是有不同的方法和一些經驗和或者一些特別的人生經歷才可以拿到這個獎，所以我希望可以透過今次的這個講座可以學到一些知識上面或者一些學習方法上面的東西，幫助我們更加可以進入大學。好，我哋都希望吳迪同學咧繼續努力嚇，大家咧千祈唔好錯過呢個難得嘅機會。講座咧係公開報名嘅，歡迎大家咧留意我哋嘅 poster。拜拜。